一般嘅玩家係會用呢一碌嘢幫佢發光嘅，但係我又點會用呢？真正嘅高手係用呢一個㗎嘛。大家好，我係肥太郎。咁新一年咧就用個新嘅背景 show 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因為以往咧我都會加塊白色嘅布景板嘅，今年就乜都唔加啦，無遮無掩啊，俾啲實景大家睇下，表露無遺，毫無掩飾。新一年請大家多多指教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拆近排都好多人討論緊嘅 Alpha Max 超人迪迦。咁 Alpha Max 呢間廠我自己係有接觸過嘅，雖然佢以往冇乜點出過超人嘅玩具，其實佢係出過好多關於女性 figure 上面嘅商品嘅。我自己都買過兩隻都係狂衫嚟嘅。出女人出咁多，出超人嘅質素如何呢？咁呢一隻嘢喺動漫節呢都有限量咁樣發售啦。嗰陣時呢就係鬥快入去搶嘅。咁呢一批呢就係新嘅大貨嚟嘅，780蚊定價。喺動漫節見過佢個全相呢，目測啊，嗱，齋用隻眼去睇呢，係真係覺得係好靚，但係實情玩落係點樣呢？我覺得真係要玩過先知啊！咁而家就即刻玩啦，究竟呢一隻 Alpha Max 迪迦會唔會俾我拗花晒呢？而家即刻開箱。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啊，我已經撕破咗我同佢嘅隔膜啦。點解望落會咁靚呢？就係因為佢嗰啲關節咧係內藏喺件布裏面嘅，即係唔會關節外露出嚟啦。再加上佢係有得發光，淨係呢兩個賣點咧係已經好吸睛噶啦。哇，肥太郎你未開啊，已經講到咁啊，未賣廣告啊？我都想呢條係廣告嚟啊，但係呢條絕對唔係廣告嚟噶。如果呢條係廣告嘅話，我以後買玩具隻玩具都冇屎忽。好啦，咁而家見到佢呢個紫色嘅外盒。佢呢個外盒呢係比較令面嘅，咁轉個360度俾大家睇睇先。後邊都係有4張圖啦。哇，寫住絕凍夠體喎，見到會唔會吹大咗少少呢？左上角寫住 Alpha Max， 右邊就有超人迪迦嘅日文 logo， 下邊用英文寫住 Ultraman Tiga 嘅。咁左邊呢亦都有圓谷嘅版權嘅文字啊。佢個盒呢係比起真骨雕呢係大少少嘅。咁一打開個盒呢，浮上水面第一樣嘢就係佢個說明書啊！說明書都係嗰啲嘢啦，我哋就唔睇說明書嘅，掉開一邊先。咁拎出嚟咯。咁我哋睇下裏面有啲乜嘢啦。有佢超人個本體啦，右上角呢亦都有個 Spark Lens 嘅，左上角呢就有個放 Spark Lens 嘅座。計埋佢自己本身嘅兩個手型呢，總共呢就有7個手型嘅。咁左手邊我哋見到可以有台座，有隻 Pelion Cosing 發射嘅時候儲氣啦，光線測試啦，同埋儲氣嘅時候啊，嗰個雷射啊都喺裏面噶。好，拎出嚟啦，轉個360度華麗舞台俾大家睇睇先啊。咁基於佢係內藏關節嘅可動玩具，真係好似將一個真人縮細咗，企咗喺我哋面前俾我哋睇咁樣。咁佢個身形呢，我只能夠講佢既唔係拳藤俊輔，亦都唔係中村浩二咯，半肥瘦咁樣咯，中規中矩。咁但係咧有一個好細節嘅位咧，就係平時皮套演員隻眼咧，嗰隻眼咧係會有一條好細嘅黑線去俾個皮套演員咧去睇嘢嘅。咁但係呢一個頭雕咧就冇做到呢一個部分嘅。咁佢個頭水晶位係透明件，眼係透明件，Color Timer 都係透明件啦。咁因為佢會發光噶嘛。咁但係佢個頭嘅可動咧就好似麻麻地，好似冇乜可動咁樣嘅，唔係好扭到佢個頭。咁你睇睇後邊先，俗稱嘅呢個天井位呢，都有做到一個塗黑咗嘅陰影位置。咁呢個質地呢，傳聞就叫拉架布。咁我上網睇過，佢係一種呢軟質嘅彈性纖維嚟嘅，係比較似劇中超人皮套嗰啲防水衣嘅質地嘅。咁佢個光澤呢，都係偏係令面嘅。基於係布料嘅關係，所以亦都會見到咧好多嘅縫線噶。咁我哋試一試佢個可動啦。佢隻手咧屈曲折埋咧係可以大概有呢一個嘅接合程度嘅。咁啊緊緊地嘅啦。咁啊伸高兩隻手，水平咧都係做到噶，可以做到釘十字架動作嘅。咁啊嘗試擘一擘大佢對腳啊，試一擘大佢對腳先。做個大快活姿勢先
我覺得咁樣已經緊緊地啦，費事再擘得更加大啦。好似我以前返學咁樣爆咗條校服褲，咪大 Q 喎。佢後邊呢個位咧，好似唔係車線嘅喎，係黐上去嘅啫。但係佢個底色咧又唔油紅色喎，係銀色嚟嘅喎。大家見到露咗少少底出嚟嘅，係銀底喎。咁奇怪嘅呢個位，點解裏面唔係油紅色嘅？咁嘗試提高佢隻腳啦，去到呢個高度咧，我都覺得有啲緊緊地嘅。呢個位咧突突地喎，好重要喎。有時啲皮套演員咧都會突咗呢一個子孫根子孫根嘅部位出嚟嘅，呢度都有做到嘅。咁我哋試下換佢隻右手啊！哇，佢呢個換手呢係好爽快嘅，可能因為佢比起平時啲 SHF 真骨雕大啲呢，揾佢個窿揾得好方便啊！因為佢個窿大咗啊，一懟就懟得入去。我真係從來未試過換手可以換得咁快嘅，係卡都唔會卡嘅。咁啊，同佢叉腰扭下佢條腰先。係啦，條腰咧一路扭啦，咁佢出邊呢塊布料咧都會有少少折痕噶。反而呢啲折痕咧就真係更加似真實皮套會見到嘅折痕啊！玩咗咁耐，試咗少少可動，我哋而家就睇下佢呢個最重要嘅亮燈儀式啊！咁我行咗幾間嘅五金鋪咧，終於都揾到呢一隻電，呢一隻咧係 SR521啊！咁佢裏面個說明書就叫你買 LR521啦，咁但係其實買 SR521咧都係一樣嘅啫，因為521係個 size 嚟嘅，應該係，咁所以所有521咧都應該係可以懟入去嘅。咁喺邊度買咧？我喺五金鋪買嘅，咁但係唔係間間五金鋪都有嘅，咁所以可能要行多幾間或者去標鋪買先可能會有啦。因為呢啲咧係嗰啲水銀電池啊，咁點樣發光嘅咧？剝咗個頭罩佢啦。咁裏面有個內膽嘅，剝埋出嚟啦。咁咧就懟3粒電落去啦。咁由於時間關係，啲電已經懟晒入去排坐噶啦。咁我哋就拎翻佢個變身器 Spark Lens 出嚟咧睇一睇先。咁驟眼望咧都冇乜點樣偷色嘅，係 OK 嘅。OK， 一嘢懟落去成為光霸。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個光亮度咧係極度充足啊，超明亮。咁裝翻呢個內膽，裝翻個頭雕入去。靚仔喎，靚仔喎，好靚仔喎，真係 Spark Lens 懟多佢一下，佢就會響埋佢個 Color Timer， 叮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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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整多下就係收佢皮嘅。咁我哋再睇一睇個台座啦，個台座咧就係磁石嘅，上面都印咗超人迪迦日文嘅 logo。咁呢度有塊金屬啦，就用英文寫 Ultraman Tiga 嘅。咁係磁石嚟嘅，所以咧亦都可以裝呢個咧磁石座，咁咧就係俾你固定呢個 Spark Lens 嘅。咁你中意移去邊度擺都得嘅，所有呢一塊嘅令面咧全部都係有磁石位嘅。咁接下來就一定要為大家擺一擺呢個超人迪迦 Multi Type 最常用嘅必殺技，就係 Pelion Crossing， 係一招 L 型嘅死光嚟嘅。咁頭先試過佢個手咧可以擺到水平位置啦，冇問題啦，就係俾你方便咧出呢一個即係 Pelion Crossing 嘅儲氣動作噶。咁佢有呢個爆電嘅閃花啦，再加上呢條 Laser，咁懟埋落去咧，真係好靚仔啊！不過我覺得佢個 Laser 咧做高咗少少啊，如果低翻少少，可以貼翻佢個手咧，就會更加靚啦，係啦。咁拎翻個迪迦真骨雕出嚟睇睇先。迪迦真骨雕咧係矮少少噶，Alpha Max 迪迦咧係高啲啲嘅。咁 Alpha Max 迪迦高啲啲係咪好難同其他怪獸玩呢？玩方面咧可能真係夾唔到啦，但係如果影相咧都可以就一就嘅。Alpha Max 迪迦都係可以同佢矮過佢嘅怪獸一齊影相嘅，不過就要自己就一就啲角度咁樣咯。咁如果你有1000蚊，你會買 Alpha Max 迪迦定係買迪迦真骨雕呢？我自己覺得佢哋兩個都各有優點各有缺點啦。由於詳細咁樣講晒兩隻嘅優缺點呢，可以寫篇大學論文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咁用點列啦，列咗佢哋兩個嘅優點同缺點。迪迦真骨雕嘅優點呢，就係高可動，擁有完美嘅拳藤脛庫身形比例，頭部嘅細緻度呢亦都好高嘅。咁但係缺點呢，就係 QC 差，玩具感比較重，易爆皮，易甩色嘅。咁 Alpha Max 迪迦嘅優點呢，就係可以發光啦，關節呢係內藏喺裏面嘅，皮套感就比較高，亦都有磁石腳座同埋磁石開關。嗱，呢兩個嘢係超級方便嘅吓。咁缺點呢，就係相對，係相對啫，相對起迪迦真骨雕係比較低可動。
同埋有爆線嘅風險。嗱，佢係爆線，佢就唔係爆膠啊，佢唔係成嚿膠爆開㗎，佢係爆嗰啲縫線嘅位置啊。咁但係佢係咪好易爆線呢？而家呢一秒呢，我發現我係答你唔到㗎，一定要等多一段時間先答到啦。呢個問題就當然無論係迪迦真骨雕定係 Alpha Max 迪迦呢，都好睇你點樣擺同埋點樣玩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又嚟到呢一個比分嘅時間啦。今日嘅評判就係最高性價比嘅磁石膠迪迦，佢會評價佢呢個後背 Alpha Max 迪迦係呢個9.333333333分。Alpha Max 迪迦嘅優點同缺點頭先已經講咗，我自己係中意 Alpha Max 迪迦嘅，因為我自己呢覺得超人個靈魂所在就係喺發光眼同埋發光 Color Timer 呢一度，因為唔發光嘅超人其實就即係等於佢焦低咗，發光咪有高潮咯。所以話有光啊有高潮就係咁解啊。我好明顯係一個發光派嘅，我係崇尚發光嘅。咁如果你係可動派呢，你就可能係會中意迪迦真骨雕多啲。但係好可惜，我係一個發光派。大家見到我買幾多發光扭蛋就知道我係一個發光派啦。所以再貴啲 X Plus 啊，我都會買嘅。呢個就係個人口味嚟嘅，冇得講嘅，改唔到噶。而且我另外想講呢，就係佢呢個磁石發光呢，係真係好方便啊！我哋平時玩超人發光扭蛋呢，係要專登拎翻個燈泡出嚟開光嘅，或者我哋玩 X Plus 呢，都要喺個腳左嗰度呢扭動開關掣嘅。但係呢個一個磁石咁懟埋去就開到光呢，真係好方便，玩落去好就手，所以我就會俾呢個 Alpha Max 迪迦係咁高嘅評價啦。可以被譽為係進化版嘅星之計劃啊！好啦，咁呢條片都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，Swatch。